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菜泥貓。今日呢條片呢，終於可以公開我自己去咗邊啦。話說有一日呢，我見到嘉怡舉辦咗個燈節，又咁啱俾我見到，竟然聯成咗 Mario 喎。跟住呢，依家啲廉航打折打到啲機票好抵，最重要嘅係，我發現原來剛剛好係我差唔多開台開咗1個月嘅事啊。咁就順便當係一個快閃慶祝開台旅行啦。我呢個呢，真係一個100%快閃之旅嚟嘅，因為只係去咗3日2夜，仲要第3日呢，其實係搭晏晝機，即係話呢，實際我喺台北只係逗留咗2日。我嘅燈節活動安排咗喺第2日，第1日首先揾我嘅台灣朋友，原本呢，只係諗住喺夜市食個 dinner 就算，點知好客嘅佢竟然留咗1日車我去啲我想去嘅地方。我而家呢嚟咗我喺台灣裏面最中意嘅鋪頭，呢一個地方就係誠品啦。咁呢，台灣嘅誠品呢係有好多間嘅，但係呢一間呢係24小時嘅。咁呢一個位呢，就係賣啲碟，黑膠碟啊、音響啊，你見到CD 啊之類嗰啲嘢啦，仲有隻哥斯拉添，你睇下，仲有隻哥斯拉，哦，有哥斯拉嗰啲聯名碟，跟住呢啲係耳機啦，即係音響設備嗰啲啦。啱啱嗰啲呢就比較偏向外國嘅，而家呢邊就比較係似韓國啊、日本啊嗰啲。呢一啲呢就係卡通小朋友嘅。有呢個中國最後一個皇帝溥儀，跟住有台灣嗰啲咯。咁佢係零零舍舍有一個音樂館嚟嘅，呢一個。睇下呢度誠品音樂。出到嚟就變返熟悉嘅誠品啦，熟悉嘅誠品書店。咁就有好多類型啦，而家連盲盒都有。即係好似全世界已經冇一個地方係唔會俾盲盒入侵。咁就好大咯，呢度佢呢度呢個係第1層嚟嘅，其實仲有其他層數嘅。呢啲我都曾經玩過掃毒，咁就塔羅牌啦，好多唔同類型嘅塔羅牌。跟住呢邊呢，就應該係一啲紀念品啊，一啲獨立品牌嘅產品嚟嘅。你見到又有盲盒啦，有唔同嘅公仔啦，有帽啦，
睇先，睇下呢度。跟住又有啲食嘢啦。不過唔知係咪唔係呢一層主力係賣食嘢，所以佢啲食嘢嗰啲位好少，同埋佢都有好多雜誌喎。比起香港係多好多啲雜誌，就算連最大間銅鑼灣嗰個咧，佢啲雜誌都冇呢度多。呢邊仲有。日本嗰啲日文嘅，呢啲就係有買完之後啲玩具送，大概係咁啦。咁而家應該做緊貓貓節啦，所以佢好多都係貓貓題目嘅書啊。game 啊！佢呢一個野貓軍團係好出名嘅，係小朋友界別。你睇下，全部都係貓嘅書。然後我見到呢一本，之前好出名。我討厭貓，好似話所有養過貓嘅人啊，或者就算冇養貓，鍾意貓啊，甚至乎淨係鍾意動物嘅人睇完都會喊。我就唔夠膽睇啦。咁我而家落咗一層啦，佢呢一層呢，主要就係賣一啲飾品啊，總之就係唔係賣書啦。係賣一啲生活用品啊、文具啊、衫啊之類嗰啲嘢嚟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佢哋有啲嘢應該係太珍貴啦，所以就唔係好方便影相喺呢一度，即係唔係好方便拍片影相嗰啲。咁佢除咗呢一啲之外呢，即係你見到呢度大多數都係衫啊嗰啲嚟嘅。咁呢度有眼鏡啦，有袋同埋鞋啦。呢邊呢啲就可以嘅，因為佢另外嗰邊呢係嗰啲手工藝嚟嘅，咁就可能比較叫做特別啦，或者係比較唔係好適合影相嘅位嚟嘅。咁跟住呢一個就係一個文具館，係啦，文具館可以望一望，但係我唔知點解入咗嚟文具館，第一眼見到嘅唔係文具咯，係啲廚具咯。你睇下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啲貓貓狗狗係咪啊？跟住除咗廚具之外，仲有呢啲袋啦、衫啊、襪啊。哇！但點解我行咗嚟文具館入面，真係見到嘅唔係文具多㗎喎，毛巾咯，係靚靚嘅毛巾咯。終於都見到啲文具類嘅嘢啦，仲有啲公仔添，有柯達啊。就係咁，佢其實就連文具館都好大。總之
台灣呢一間24小時呢，我諗應該係全球最大間㗎。咦？呢啲就明信片啦。仲可以自訂印章添喎，你睇下。唔知點樣做嘅。我最中意嘅啤啤。呢係一個高檔筆嘅 area。嚟返啲正正常常嘅，真係文具嘅文具人嘅文具位啦。咁就呢個就應該係禮品部嚟嘅，即係你買完啲嘢可以攞嚟包嚟呢度買嗰啲禮盒、物盒啊、禮物袋啊，就拜託佢哋幫你包好佢啊。跟住又有呢個牙寶嚇，真係而家全世界去到邊都見到牙寶，跟住仲有盲盒添。呢啲都幾靚。行勻咗呢一層之後咧，呢一啲紙模型睇落係最靚、最靚、最靚。我超級中意呢一個咯，恐龍世界，超靚啊！黐線，佢嗰啲全部都係紙製嘅，但係咧整到真係咧，我睇下嗰啲恐龍幾得意。仲有呢啲迪士尼，可惜冇咁多位。呢植物都有㗎，你遠睇都唔覺得佢係假嘅。其實講真，你睇下。呢個貓咪咖啡廳都好靚咯，我想講。跟住呢啲日本啦，又有呢個音樂啊、相機嗰啲咧，真係好靚，全部都好靚。呢間嘢啲嘢都好特別㗎，佢嗰啲咧全部都係啲科學類嘅嘢嚟㗎。如果你中意科學咧，你一定會中意呢間嘅啲嘢咯。佢全部都係用啲科學啊，玩科學嗰啲玩具嚟㗎，有啲解謎啦。你睇下呢個就係嗰啲智慧嘅迷宮嗰啲玩，跟住又有啲標本啦。益智立方體方塊嘅，佢連元素週期表都有。你睇下，愛因斯坦呢個就係元素週期表啦。佢元素週期表都已經算㗎啦，佢仲要係砌圖嚟。即係如果唔係熱愛呢個科學咧，我都唔知邊個會願意砌呢一個元素週期表嘅砌圖。
大概係咁啦。咁今次段片就拍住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，歡迎大家俾個 like 我啊，因為你嘅 like 呢會係我拍片 upload 片最大嘅鼓勵嚟嘅。歡迎下次再嚟睇過啊，拜拜。